蝦下，再蝦下。好，啱啱可能有啲技術失誤。而家吹翻場波，好似睇嚟嗰邊有少少球員受傷。呢邊應該係一個 drop ball 俾翻Sky 呢邊嘅。因為 drop ball 嚟講咧，有啲禁區入邊去吹停比賽咧 ，drop ball 係都係直接要開翻俾，即係掉翻俾 keeper 自己去攞。呢個一個球例上邊嘅考量啦，即係你禁區入邊冇可能 drop ball 兩邊爭嘅。爭嘅時就係會出係即係都幾危險啊！呢邊希仔攞腳砸到個波，咁就之後阿怡解圍啊，因為有個角球俾到 Sky 睇下呢邊。呢邊睇下喺角球位置。呢邊又係開遠處位置攞到嘅，睇下呢邊，咁就嘗試去攞嘅時候就攞得唔好啦。呢邊 Sky 嘅架掉咗一個過頭，應該係想俾金仔嘅，咁但係呢邊就清咗出去底線啊！呢邊金仔夾硬攞到，即係差啲攞到嘅，其實都。呢邊就叫金仔喺前面逼啦個波。打落嚟有少少打穿咗咁，但係呢邊包一包到個噃。阿豪仔呢邊成功咁包抄到。呢邊睇嚟都慢慢嚟㗎啦，佢哋都領先緊一球，即係呢球波都其實都得來不易嘅，但係球證會唔會有啲表示可能話叫快少少咧？球證都係入下手咁樣。呢邊一個加球應該都大掟入嚟禁區㗎啦，掟到嚟禁區位置，呢邊俾人執到 second ball， 咁就2-0啦。豪仔呢邊休息下，因為呢場就算輸咗都好，我哋都仲有一場季軍戰可以踢嘅。呢邊晚新換入咗阿豪，同埋阿宇換入咗阿君彤。晚新俾翻波阿林，好林打穿嘅，諗住俾到金仔喎，金仔踢到過嚟，星仔。星仔同佢有個小配合啦，但係好似嗰個溝通唔係足夠。咁就呢邊換咗阿峰入嚟，應該都可能再係一個名字動啦。呢邊打翻過嚟，阿林都攞個波嘅，馬新。呢邊打過嚟，阿峰好 ready 去攞個波。又唔係都幾有機會嘅，我諗佢呢個波。呢邊比數係2-0，睇下2-0 Sky先。